迎大家收睇今日嘅進擊投資解密啊！好耐冇見 Beavis 啊，Beavis 你好。Hello，大家好。我好耐冇同你聚埋一齊做節目啦。係啦，平時 online。咁啊嗱，今日嚟到梗係要講下我哋即係啱公佈咗嘅議息結果啦。咁嗱，鮑威爾同呢個特朗普又嚟一個罵戰啊！大家咁阿鮑威爾就講話呢一個關稅就令到個通脹持續啦，咁企硬唔減息喎，咁同埋失業率啦，同埋通脹嘅風險都升高。咁其實嗱，大家講緊今次呢一個嘅減息議息嘅結果啦，大家係咪都係即係有冇講到都係喺預期之中啊，或者對而家股市上面嘅影響性咧？係啦，咁我諗就即係你話今次個議息啦，即係無論結果或者鮑威爾即係叫做會後嘅言論啦，我相信都係叫做冇乜驚喜啦。即係你話首先大家都預咗今次一定係 hold 住乜都唔做啦，係啦。咁至於你話鮑威爾嘅言辭啦，咁我相信即係喺上一次嘅議息會議，即係5月份4月啊，係4月嗰次咧，其實講啲嘢其實差唔多嘅，即係佢都係話關稅即係令到美國個經濟即係出現咗一啲風險啦，跟住就另外一樣就話我哋都係會睇定啲，即係睇緊嚟緊個 data 會點，我哋先再決定下一步嘅行動嘅。咁其實講嘅嘢真係冇乜新意嘅，係啦。咁當然啦，其實即係我覺得呢個同市場預想嘅差唔多，即係好坦白講。雖然即係之前叫做特朗普即係出咗一大輪嘅關稅，咁但係你見到近期佢嘅態度係軟化咗啦，咁而亦都有表到明話會嚟緊，即係同唔同嘅國家會有得傾，或者係嚟緊即係叫做啱啱即係叫做呢兩日嘅消息就話嚟緊禮拜六會同中國嘅代表喺瑞士嗰度傾啦。即係其實喺一個關稅咁唔明朗嘅情況底下啦，其實我諗作為即係聯儲局嘅主席，即係大家都傾向係按兵不動住先，因為其實你首先你唔知關稅嗰個談判嘅進展會點樣啦，同埋其實你即係你話個關稅即係最後落實，即係我哋成日講個 effective 個TAFA 嗰個 rate 啦，咁其實最終係點係會影響到對經濟嘅一個表現啦。咁即係正如其實你話關稅低啲，自然個通脹就冇咁犀利啦。可能嗰個 GDP 增長又會快翻啲啦，而嗰個就業市場啦，亦都可能冇轉變得咁轉差得咁快啦。即係所以你話作為即係聯儲局主席唔喐，我覺得係正常嘅。咁所以你見到其實會後啦，咁你會見到即係譬如利率期貨市場對於嚟緊個減息步伐，即係大家都傾向嚟緊6月份會再有一次議息嘅，大家都傾向會覺得嗰次都係唔喐嘅。咁但係大家就會開始覺得啦，7月份有機會係第一次嘅減息咁樣啦，係啦，今年第一次嘅減息啦，7月份要到7月份嗰次先會係，即係而家市場個預期就大概係咁樣嘅。咁當然啦，即係你會覺得即係除咗議息之外啦，你見到近期其實大家知道啦，美國出咗嚟一啲嘅數據好似係差咗嘅。咁但係我諗你話個 GDP 差咗，我諗但係因為其實美國 GDP 就叫做佢啱啱公佈出嚟就反映叫做第一季度啦。咁其實但係第一季度應該都唔係好完全反映到個關稅嗰個叫做喺入邊嘅，因為始終佢都係即係個對等關稅都係4月份先叫做正式公佈咁樣啦。咁所以1月份個指標就可能即係仲未有即係叫做關稅嗰個因素入邊啦。咁但係你話睇翻，如果你話就業市場嚟講啦，咁你其實見到即係最新個非農出翻嚟，其實佢又唔係咁差個，跟住失業率啦，我諗都係繼續係4.2，即係4點頭咁樣嗰啲啦。咁其實你會見到就似乎就業市場就仍然係未受到影響住嘅，係啦。咁所以你話即係我諗啦，而家大家即係成個市場其實大家都望緊嚟緊，即係好關鍵啦。禮拜六開始其實中美就會第一次坐埋台談判。咁當然啦，即係我自己就唔覺得佢哋第一次坐埋台傾會有啲咩結果啦，好嘅結果啦。我覺得只要個會談氣氛唔係好差，咁我覺得已經係算係好好㗎啦，係啦。咁但係咁所以啦，其實你話對於即係你話之後美股又好啦，港股又好啦，
我相信即係唔或多或少都會繼續受住關稅嗰個消息嘅好壞啦，而出現一啲波動啦。咁當然你話近期你會見到我覺得就港股嘅走勢仍然係都幾好嘅，係啦，即係雖然你話一路持續住有個關稅嘅不利好因素喺度啦，咁但係你見到就係話中央亦都開始即係叫做有啲叫做落地一啲措施啦，即係譬如好似前日就啱啱即係呢兩日啦，就啱啱公布咗人行嚟緊都會減息降準啦，係啦，咁同埋亦都係叫做喺啱啱嘅4月底嗰個政治局會議之後啦，咁你都見到即係中央個指示都係覺得有啲措施要快啲落地嘅，然後就視乎情況會唔會再有一啲增量嘅措施再出嚟啦。係啦，咁你會見到之後即係發改委啊、商務部呢啲啦，咁其實大家都跟住政治局會議個方向就話提到，即係今年即係會再有一啲刺激內需嘅政策，就估計會落地咁樣嘅，係啦。咁同埋即係我諗叫做你話講起消費股，你話啱啱喺政治局會議有冇啲新嘅嘢會睇到咧？咁其實我都覺得有嘅。咁當然啦，你話大方向都仍然係刺激內需，呢個一定係首要嘅任務啦。咁同埋你話刺激內需一方面，咁係又點樣去做咧？咁我覺得今次個政治局會議大概講咗3個方向嘅。咁第一個就係佢提到啦，話要刺激一啲即係中小收入嘅群眾嘅嗰個收入嘅提升啦。咁第二樣就係一啲服務型嘅消費啦。咁第三方面咧就係講緊嗰個以舊換新嗰個擴容啦。咁我諗第2同第3點其實之前兩會都有提過㗎啦。咁但係反而第一點話刺激中小嘅一啲即係叫做中小型收入嘅群眾嗰個增加嘅收入，我諗呢個可能就係一個比較新啲嘅方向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就話你會預計到啦，其實你話如果嚟緊炒消費股，即係消費股都有好多唔同嘅類型啦，有必需品消費，有啲非必需嘅消費啦。咁我自己都會覺得啦，如果你話刺激一啲即係中小型收入嘅群眾嗰個收入的話啦，咁即係換句話說，其實我諗嗰啲都係去翻一啲叫做性價比消費為主嘅一啲消費股，我覺得就會應該受惠程度會比較大嘅，因為始終你話啦，即係一啲中低收入嘅群眾啦，其實就算佢可能收入多咗啦，咁佢其實個消費力都係可能有限，或者佢其實你唔會覺得一個譬如不嬲揾開可能幾千蚊嘅人，佢無端端係多咗嘅收入之後，無端端買咗架車咁樣噶嘛，係啦，咁所以即係我自己都會覺得啦。如果消費股嚟講，可能揀一啲即係消費商品類別啦，可能係即係佔個收入佔比好低嘅，或者係即係嗰啲產品其實大家對於佢個價格敏感度唔係話咁高啦。咁我相信呢類型嘅股份啦，咁就會好啲嘅，係啦。咁當然啦，即係你話舉例，可能有啲咩例子會受惠咧？咁我自己覺得啊，譬如可能拼多多啦，咁啊但係知道拼多多都係即係喺一啲低線城市買一啲比較便宜商品啦。同埋可能係如果你話有啲咩品牌或者鋪頭即係叫做可能受惠多啲嘅，咁啊可能如果大家可以留意翻，可能係一啲茶飲啦，係啦，或者係甚至譬如可能係百勝啦，咁佢譬如因為百勝旗下嘅餐廳就係快餐店為主啦，即係Pizza Hut 同埋 KFC 啦，咁啊呢啲可能都係係啦，咁可能呢啲都係一啲叫做快餐類或者係一啲真係佔嗰個收入比重唔係好高嘅一啲消費啦，係啦，咁啊另外其實即係你話近期譬如你話行得比較好嘅股份，我近期留意到有幾隻嘅，咁譬如我可能係蜜雪冰城啦，可能係衛龍啦，係啦，仲有譬如我見到日清其實原來近期都行得幾好嘅喎，係啦，係咪市道差？個個要食杯麵？係啊，咪就係即係頭先我講緊呢啲就係。咁如果係咁統一咧？統一其實近期都 OK 嘅喎，係啦，即係我相信呢啲全部都係一啲消費品嘅類別，即係性價比都係即係叫做偏高啦，或者係相對比較好一啲啦，係啦。咁另外我今日其實特別其實就想講下一隻衛龍嘅，係啦。咁衛龍其實我諗其實消費者其實即係當然啦，即係大家都會聽過呢隻股份啦。如果大家即係間唔中會上下大陸啲超級市場啦，咁你都知佢係香港都有啊。哦，係喎，冇錯，係啦。咁但係佢主要係叫做賣
辣條為主啦，即係本身佢起家係做辣條啦。咁跟住，但係即係叫做到呢1-2年，佢開始開拓佢新產品，就有 Candice 啱啱講過魔芋爽啦，有冇食過啊？有食過，有食好辣咯，但係都正常辣條就麻麻地。係唔中意個 texture？成個味都麻麻地咯，辣條，但係魔芋爽我覺得都還可以嘅。係啊。都係咪算唔算可以主打？唔算太肥啊，因為佢係一個魔芋啊嘛。我覺得可能係健康少，相比起辣條可能健康少少。不過你問我就兩個都麻麻地啦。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啦。咁但係其實你會見到啦，喺即係我會將衛龍即係嘅產品啦歸類為一啲叫做休閒類嘅一啲消費品啦，或者係一啲零食啦咁樣嗰啲啦，係啦。咁你會見到其實就衛龍啦，即係你話佢啱啱，譬如你話2024年出翻嚟個業績其實都幾靚仔嘅喎，即係你話譬如講緊佢係可能即係收入或者係盈利增長都有2成以上嘅，咁而即係你話睇翻一啲大行啦，咁啊都做過一啲叫做渠道嘅調查啦，話佢第一季其實個銷售表現咧，都嗰個按年嘅增長都有接近3成嘅，係啦。咁當然即係我諗都係啦，即係你話喺一個經濟環境麻麻地嘅情況底下，即係可能呢啲休閒食品相對嗰個銷售嘅表現就影響會比較細一啲嘅，係啦。咁但係點解我特別今日講呢隻股份咧？其實就係因為公司啦叫做啱啱即係公布咗一個配股嘅消息啦，係啦。咁公司大概即係講啦，咁佢個配售價就係14.7啦，咁佢就會大概籌11億到啦，11至12億度啦，係啦。咁我自己就會覺得啦，其實我自己就覺得咧，其實近期資金都一路追捧住呢啲真係即係休閒類啊，或者係一啲叫做即係性價比比較高嘅一啲叫做消費嘅一啲產品啊嘅一啲股份啊，係啊。咁所以我自己就覺得，譬如你話衛龍啦，即係你話今日其實我自己覺得啦，雖然出咗個配股消息，但係今日嗰個股價表現唔算話太差。你見佢可能一開始嗰時即係叫做跌穿咗個配股價嘅，咁但係你見到佢叫做晏晝嘅時間啦，其實佢個股價都慢慢升翻上嚟㗎啦，係啦。咁即係其實你話最後全日跌咗5%，咁我自己都會覺得都其實個股價都算幾硬淨喎。咁所以我自己就覺得啦，其實譬如你話投資者覺得嚟緊資金都會繼續追捧呢類型嘅股份的話啦，咁我自己相信啦，譬如可能喺衛龍嚟講啦，咁我諗喺15蚊邊呢啲位啦，我覺得已經可以吸納㗎啦，係啦。咁同埋譬如即係啱啱提到嘅可能係日清啦，係啦。咁你見到哇好勁啊！日清幅圖你見到係哇完全係破晒頂啦，近期。佢就嗱我今日睇過咧，佢就應該好，我將幅圖拉前少少先，係啦，開個周線圖啊。你會見到其實佢個股價今日就應該係破咗頂，係啊破咗頂㗎啦，係啦。咁你會見到呢類型嘅股份似乎真係會有啲資金追捧啦。咁同埋今日仲有另外一隻我見到嘅唔係呢隻，我等我睇下先。記唔記得金桑子咩 number 啊？金桑子係啊，今日我望過去個股價又係好靚仔。睇先，突然間醒唔起金桑6896啊，係啦，你會見到即係呢幾日個股價啦，又係即係你橫行跟住突破，跟住就一路上咗去咁樣啦，即係係啦。咁睇下呢隻係咪破頂先？係咯，我諗都應該都似係。好犀利喎！隻都。未破頂嘅，如果你拉到好遠的話，嗰個遠係去到16年㗎啦，係啦。咁但係你會見到啦，即係近期我諗即係我諗金桑子又係一啲，即係你話消費品嚟講又係一啲即係叫做都係一啲性價比或者唔係話好貴嘅一啲商品啦。咁即係我諗嚟緊一段時間啦，咁其實呢啲股份會繼續炒嘅，因為我諗其實都係因為嗰個中央個政策落到嚟啦，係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啲股份都係可以留意下咧，即係頭先我講嘅衛龍啦，或者係一啲茶飲店啊，或者頭先我講蜜雪冰城係啊，蜜雪冰城其實都 OK， 不過今日蜜雪冰城就好似喺個頂嗰度咧就。你有冇喺香港飲啊？
我咧就有飲過一次喺深圳嘅，好坦白講，香港就冇，反而香港我有幫襯喎。嚇，竟然係咁。係啊，因為有時經過旺角或者有啲地方去遊咧，咁又會買，因為好平啊嘛。係平啦，咁但係嗱，我中意買佢嗰個檸檬茶，然後加啲 OK 明白芋圓咁樣。嗱，我自己咧嘅經驗咧，我就喺蜜雪冰城，我喺深圳就飲過一次啦。但係飲完一次之後咧，我覺得自己咧就未必麻麻地好有興趣幫襯，因為奈雪的茶好飲啲啊嘛。人哋價錢都貴一倍啦，係咪先？咁一定係啦，其他嘅好飲啲。係啦如果講生果類嘅嘢，一定係其他好飲啲。係啦，即係或者係其實茶飲類啦，即係even珍珠奶茶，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其他品牌即係可能價錢貴少少嗰啲啦，個茶味係真係有啲分別嘅。即係個茶底啦，即係茶底係嗰個質量會比較好啲啦。咁但係當然啦，蜜雪冰城其實個定位就真係一啲可能低端啲，或者係一啲真係低線城市嘅產品。即係你會見到你打開張年報，即係公司公佈咗年報唔係好耐啦。咁你會見到佢其實而家全國有60%嘅鋪頭都喺3線以下嘅城市啦。咁所以你都會諗到，即係其實蜜雪冰城個定位同拼多多真係差唔多，即係大家都係做一啲好低線城市嘅。咁佢哋嘅消費力未必真係好高嘅，係啦。咁但係當然啦，即係你話如果我哋平時我哋香港人返深圳，其實你話要揀茶飲店嘅品牌實在太多啦，係啦。咁亦都係可能即係當然啦，你話深圳呢啲大城市，當然個消費力亦都同3線城市係有一段差距嘅，係啦。咁所以即係喺咁多揀之下，可能我哋平時就未必會揀蜜雪冰城啦。咁但係的而且確，可能蜜雪冰城喺一啲低線嘅城市係非常之受歡迎嘅，係啦。咁至於你話蜜雪冰城，即係我都順便開咗圖就講埋啦。即係我自己就覺得啦，佢今日叫做回咗落嚟啦，暫時去咗第一個支持位嗰度嘅，係啦。咁我覺得嚟緊1-2日都係個關鍵，即係你話喺呢個支持位守唔守得住咧？咁如果你話即係個股價守唔住啦，我覺得即係再望落去就可能即係要望翻落去440嘅呢啲位㗎。咁但係你話487呢啲位，即係睇下嚟緊呢1-2日個走勢係點樣啦，係啦。咁如果你話呢1-2日可以似乎喺487呢啲位企得住喎，咁我覺得佢之後有機會叫做再回翻上去破頂都有可能嘅，係啦。咁啊，除咗蜜雪冰城啦，啱啱提過好似日清呢啲咁強勢啦，其實咪我哋都要等佢回吐咗先至再入市咧？如果你話惠龍嘅話啦，咁其實我覺得你話今日你略為喺一個招股價之上，我已經覺得係 OK 㗎啦，係啦。咁另外即係譬如你話嗱，因為其實應該咁樣講嘅，即係其實睇下大家即係嗰個風險偏好啦。咁即係你話見到即係呢幾日啦，即係港股就喺23,000點附近增持啦。其實我自己覺得個市咧就上升個力度唔算好大嘅，因為始終有個關稅個消息同埋即係關稅啲嘢成日都變咁樣啦，係啦。咁所以即係你話個市，即係我諗大家其實而家對於入市嗰個信心就唔算話好大，或者大家覺得有一個關稅嘅不確定性喺度，大家都未敢話好放心去將好多資金投入去個港股入邊啦，係啦。咁所以即係你話你話有啲股份其實你話係咪真係要好心急咁追入去咧？我覺得又未必係咯。係啦。好。咁即係譬如好似即係日清呢啲都未必係而家即係追入嘅時機住啦。咁譬如你話好似日清咁樣，其實嗱你見到佢一路話係咁衝緊上去啦。我自己覺得啦，如果你真係好想入嘅，咁我覺得呢啲咁強勢嘅股份，你真係想入嘅話，咁我覺得你話睇下佢有冇機會即係回1-2日，譬如可能即係嗱而家6個8毫半啦，咁你話可能即係6個6毫半嗰啲，即係可能回少少就可能要即係叫做試下㗎啦，係啦，即係因為我覺得呢啲咁強勢嘅股份，即係你話我覺得即係你話個市唔算話好暢旺，但係呢啲股份咁強勢的話啦，我覺得個回吐空間就唔算話好多嘅啫，係啦。咁望下就220啊，又頭先有提過啊嘛。係啦，咁220咁當然啦，就冇日清咁好嘅，咁但係你見我自己覺得啦，其實佢就一路即係叫做唔係喎，我哋應該開翻個日線圖，係啦。咁但係你話你會見到即係我自己覺得啦，佢而家都係類似行緊啲一浪高於一浪嗰啲即係形態嘅。咁當然佢可能冇日清咁強嘅，咁但係你都會見到其實我覺得啦個表現都叫做跑贏大市啦。係啦，咁樣咯。係。好，咁就即係大家咧可以關注下一啲消費品嘅股份啦，尤其是惠龍啊呢啲啦。咁今期咧就係阿
阿 Beavis 咧幾隻都一啲心水嘅推介啦。咁啊仲有冇啲乜嘢係特別想同大家去補充嘅？暫時冇啦。好啊，唔該晒 Beavis。咁啊，我哋下次咧就可以再同 Beavis 講下其他嘅個股啦。咁都想問下頭先講嘅股票有冇特別持有嘅咧？今日講嘅股票我自己冇持有嘅。好，咁就我哋下次進擊投資解密再同大家見面。多謝晒，拜拜。哦。